Hello，大家好，我哋今日嚟到三藩市94124區，呢度2房1廁，1100尺多啲。睇下呢個景，無敵大海景 ，Salesforce Tower， 成個downtown三藩市 Bay Bridge 都望到。睇個廚房，我特登唔開燈嘅，因為今日天氣好，採光幾好呢度呢間屋。呢個單位嗱，直接望下個景，冇得輸啦。好，睇下啲房。嗱，呢個係 split level 啦，唔係好多樓梯，有個 storage。呢係第一間房，幾闊落㗎。呢度有個 full bath，full bath 咧就舊少少，所以如果有興趣嘅話，可以執佢。呢個係大少少嘅主人房啦，可以話係。咁啊有個衣櫃，仲有個 walk-in closet 嘅，所以多幾件衫都冇所謂嚇，大把地方擺。好，睇埋樓下。呢度有個 two-car garage， 有埋個 EV charger。OK， 揸電車嘅朋友就可以方便啲啦。樓下呢度有個 basement space， 咁啊放洗衣機、乾衣機啦，